弟兄姊妹好，好耐冇見啊！好我哋教會嘅今年嘅主題係乜嘢？應該係生根建造、長大成人咯。我唔知過多7個半月、8個月之後，我哋仲記唔記得嚇？我哋講到成長嘅時間，我哋係講到生命嘅改變、生命嘅成長。如果你屋企曾經我哋當中有好多弟兄姊妹細佬哥已經長大啦嚇，嗰啲細佬哥長大嘅過程當中，佢嘅成長可以講係每日都見到有啲分別嘅，呢個係成長。當然到咗一定嘅年紀之後就唔再成長啦嚇。咁到咗我呢個年紀咧就開始就停啦。但係我哋屬靈嘅生命應該係每日都喺神嘅面前有一個改變。年青人當佢哋開始讀書啊，去大學，佢哋好忙嘅，好忙啊！冇話大學啦，中學時間都好忙嚇。佢哋有好多嘅 activities。咁喺美國讀書咧，除咗讀書之外，仲有好多其他嘅 activity， 嗰啲打波啊，各種各樣係有好多呢個華人嘅家庭咧，細佬哥又十項全能啊，又要拉琴，又要彈琴，又要彈吉他，又要好多嘢嘅嚇，好多我記得有好多人佢哋嗰啲父母親就同嗰啲細佬哥一齊忙，送呢度送嗰度，打波呢樣嗰樣嚇，好多嘢。但係當一個年青人佢讀書，然後開始工作，佢有家庭，開始賺錢，佢哋投資啊，好多嘢又好忙啊。成咗年之後咧，佢哋開始忙工作家庭之外咧，中年人仲要忙細佬哥，佢考慮自己咩時間會退休啊，開始考慮退休生活點安排啊。咁我 always 記得好多年前有一位呢個劉達芳女士，我唔知大家記唔記得劉達芳牧師啊？佢到教會嘅呢個退休會嚟講道，嗰次對我震撼非常大嚇。佢嗰次佢講：我知道你班人以後會點樣啊？你退咗休之後，第一件事係做咩咧？你就去訂3個唔同嘅 cruise， 因為過去冇時間啊嘛。而家你去咗一個翻嚟休息一下，再去第二個。翻嚟第3個，我呢個 that's the good part 啊！佢下一句咧就 shock me 啊！佢話嗰日你翻嚟之後咧，下一步咧你去買嚿地。我話買咩地咧？唔係 investment 地啊！佢話你買嚿地響嗰個 El Camino or whatever 啊，買嚿地，你又 and then 你又準備有一日要去嗰度。哇！嗰次講完咗之後，俾我一個好大嘅 shock 啊！你同我嘅人生唔係咁嘅，唔係淨係我到而家我仲未買嚿地啊！But 我有一次聽講響菲律賓嗰啲人好有錢嘅，佢唔係自己買嚿地，佢而且幫佢嘅細佬哥買嚿地，而且佢幫佢嘅孫都買埋嚿地。我話呢個誇張啲話，即係錢太多即係冇得使，所以要搞掂晒先啊！即係你哋仔孫都唔使諗啊，成世都唔使諗啊！有好多時間，你同我嘅生命係唔係就係一個自我中心？我要做乜嘢？我哋要求嘅究竟係乜嘢嘢？我哋好多時間，我哋要講到咗一定嘅年紀之後，有好多我有好位我哋個團契叫主恩團契啊。咁以前係好年青啊，而家到咗比較年長嘅人。我當中有一位弟兄，佢有一次同我講：我而家乜都唔做得啦，我去過台南短宣4次，但係而家我唔做得，我要行腳又唔行得，呢樣又唔 whatever 咁有另外一位佢話佢想去呢個台南短宣，咁結果嗰個帶領嗰個副牧師同佢講：你唔去得啊，因為你有 pacemaker。佢話佢 pacemaker 我唔去得啊嘛。只有好多時候我哋想做啲嘢，但係做嘢嘅嗰個過程當中，我哋忽略咗一件事，我自己係點樣一個人。所以一個人嘅鎖匙 being
more important than doing。我哋所事同埋所做咧兩件事，我哋將佢分開嚟睇。我自己係一個點樣嘅人係好緊要，係一個好人就會做好事。如果你係壞人，就心入邊乜嘢時間都諗住啲壞嘅事。我以前有個同事啊，我同佢傾偈嘅時間，佢係台灣嚟嘅。我同佢同事嘅時候，佢大概比我大1-2歲到啦。咁啊，佢讀完書之後嚟咗 San Diego 買咗屋。咁有一件嘢佢好特別，佢乜嘢時間你同佢講乜嘢都好，10句之內佢就會同你講點樣賺錢。賺錢對於佢嚟講好緊要。咁啊，我一齊做嘢，咁啊每次同佢講，我都同佢嗌佢介紹佢嚟我哋教會咩咁啊。Long time lost story short， 佢大概50幾歲嘅時候，有一次我去 Sharpeville Steely 嘅 parking lot， 我入去入邊，見到佢老婆，同佢傾咗幾句。佢話佢響車度，點解咧？佢高血壓，所以我去到車度敲下佢，佢見到我同佢傾幾句。咁啊，嗰個之後大概5-6年度，60幾歲。佢個時間佢嘅 business 做得唔錯。佢自己將美國嘅好多 high tech 嘅嘢送到中國大陸去做。佢話喺我個 team 入邊有一個人係江蘇省 number one 嘅一個 tech genius。佢又要幫佢辦呢個移民呢樣嗰樣，風生水起。60幾歲嘅時候過咗身。有好多時候我哋忙好多嘅嘢，我哋所做嘅好多嘢。但係你同我究竟有我哋究竟喺神嘅面前，神要我哋做乜嘢呢？我今日想同各位分享呢段經文係彌迦書第6章第8節。咁呢段經文大家都好熟㗎，我陣間會一齊讀。但係我講一講嘅彌迦書嗰本書嘅一個背景啊。彌迦書嘅時間係響當所羅門王佢死咗之後，佢死咗之後，個國家就分成咗北國同南國兩個國家。呢兩個國家，北國咧就一直都離開神嘅，佢哋拜金牛犢咁樣。響個以色列嘅最北邊但嗰度有一個地方，南部呢個佢揾咗個地方，就將2個金牛犢放喺度，啲人拜偶像。但係啲人都係仲係好虔誠嘅喎，佢哋仲係做好多嘅嘢。南國嘅話咧，有啲好王，有啲壞王。我哋都響呢個列王記當中，然後歷代志當中，我哋都睇到佢哋嘅情形。到咗彌迦書第6章嘅時間咧，彌迦書嘅時間，我哋就發現到就係北國南國分開，神就差遣咗有2個先知，呢個何西亞先知同埋阿摩斯先知2個先知對北國嚟講話，佢哋生響北國。另外有2個先知咧，神呼召佢哋，一個係以賽亞，一個係彌迦。佢哋2個就對南國同埋北國嚟講預言。咁啊，到咗彌迦嘅嗰段時間，佢最開始嘅時間，耶羅波安在世嘅時間，向北國耶羅波安。咁佢搞到成個國家風生水起啊！嗰個時間點解咧？其中一個好大嘅原因就係佢哋一個好大嘅敵人係叫亞述。亞述嗰段時間有好多其他嘅嘢，所以佢哋冇時間嚟理呢個以色列同猶大，所以佢哋相對嚟講係好安定，所以佢哋嘅經濟各方面、商業貿易各方面都做得好好，所以佢哋嘅即係如果人民一般嚟講，嗰段時間係一個黃金時代。當然冇所羅門嗰個時間咁好，冇大衛嗰個時間咁好，但係呢個響耶羅波安嘅時間都唔錯。但係當佢哋咁樣嘅時間，喺南國其他嘅王嘅時間，有啲好王，有啲壞王。但係到彌迦同埋以賽亞嘅佢哋嘅中期嘅時間，北國咧就俾亞述嚟將佢滅咗。然後佢哋就被拉到巴比倫嚟咗，就將佢哋擄咗過去。南國仲係 intact 啊，所以彌迦嗰個時代。佢哋當時彌迦又好，以賽亞又好，何西亞又好，阿摩斯又好，神要對當時嘅人所講嘅係咩嘢呢？喺嗰個情形當中，當時佢哋
越嚟越富裕，以致佢哋麻木不仁。佢哋有好多基本嘅律法係佢哋所要遵守嘅，特別係對嗰啲冇嗰啲所謂嘅弱勢嘅人士，神嘅律法當中講，如果我係好窮，我可以將我呢嚿地賣俾另外一個人，賣俾另外一個人，50年之後，每50年佢會重新洗牌，即係所有嘅嗰啲物業要翻到個主人嗰度。你無論幾窮都好，你至少有個地，有個地方住，各種各樣。但係當時嘅人民就冇再遵守呢啲神所俾佢哋要點樣啊？如果我哋睇呢個聖經當中路德記嘅時間，一個摩亞女子嚟到咗呢個當時嚟到猶大地，當時我哋見到當時嘅以色列人係佢哋彼此係一個敬畏神嗰種樣，能夠將一個外邦嘅女子接受到佢哋當中。波亞斯對佢講：你嚟投奔耶和華嘅腋下，好似一個鷹將佢嘅翼攬住佢咁樣。響神嘅子民當中，所應該顯出嘅嗰種公義憐憫係要顯出嚟，但係響彌迦嘅時代已經失去咗。一個社會當中點會有不公義嘅事呢？因為人從公義嘅人變成咗不公義嘅人，憐憫嘅人變成咗不憐憫嘅人。我哋一同嚟讀呢一段嘅經文，好唔好？一齊讀。好，世人啊，耶和華已指示你。呢段經文佢回答一個問題，就係話點樣嘅生命先至係討神喜悅嘅？咩生命係神所喜悅嘅一個生命？喺呢個地方佢講到係神嘅期望，唔係一種宗教一個儀式，唔係一種嘅 ritual， 唔係一種嘅儀式，係你點樣做呢個獻祭呢樣嗰樣，唔係嗰種儀式感。而係講到一種嘅關係，我哋同神之間嘅關係 relationship，not ritual but relationship。咁啊，當我哋見到佢當時所遇到一啲問題係點樣咧？我哋見到貧富懸殊，我哋可以將佢拉到今日嘅社會嚟講，今日嘅社會係貧富懸殊。即係我記得好多年前我響做工作嘅時間，有人講。以前咧，響呢個日本所有公司當中啊，最高層嗰個 CEO 啦，同埋最低嗰個，我唔知響日本最低層嗰個係咪即係cleaning person 啊，係嘛？即係cleaning lady 啊 whatever。佢話最高嗰個同最低嗰個人，佢哋以前嘅分別係乜嘢咧？13 times， 即係一個人，如果你係賺3萬蚊一年嘅，最高嗰個人嗰個時間係13 times 佢嘅薪水。後嚟就即係喺美國就後嚟就我哋見到有好多層嘅 management， 上面第一層同下邊嗰度係數以百計嘅。而家你有 Elon Musk 同埋佢下邊嗰個 cleaning lady 當中，我唔知幾多倍啊！即係啲人已經係講到 this is impossible， 唔係淨係一個人喎，好多嘅公司都係咁樣。嗰種貧富懸殊嘅擴大到咗一個程度，喺 San Diego 喺我哋當中啊，有好多人都係百萬富翁嚟。你有間屋就係百萬富翁啦，喺 San Diego。咁啊，我哋都係窮人啊！有好多人話我係窮噶嚇，我啲錢都喺個 equity 當中，我冇錢噶嚇。有好多時間，我哋講到貧富懸殊嘅時間，係當時嘅情形當中，貪婪、賄賂、呢個腐敗，當時嘅宗教形式化、信仰啊、道德嘅混亂、價值觀嘅呢個崩亂、偶像嘅呢個崇拜。所以我哋今日嘅美國，富者越富，弱者越弱，
房價、醫療、教育成本高，社會階層就已經係固化，中產階級呢個萎縮，政治極化。我哋而家去好多嘢都係兩極化嘅，有好多時候我哋話哇，即係而家嘅政治越嚟嗰種兩極化越嚟越犀利嚇。咁啊，選舉政策喺美國有所謂嘅 Super PAC， 以前冇噶。有 Super PAC 就以前話限定你要捐錢俾一個黨派，淨係有一個限制。Super PAC 可以放好多錢入去，結果點樣咧？只要有幾個有錢佬喺度 support 一個人，咁個人就當選噶啦。唔論佢講所相信嘅，佢所要做嘅係咩嘢。大企業壟斷、法律系統批評係傾向資源嘅者，同當時呢個彌迦嘅時代係差唔多嘅。有好多基督徒今日仲係去教會，但係你問佢我係基督徒嚟㗎，但係佢慢慢佢所做嘅同我哋所謂嘅基督嘅信仰係脫節。信仰變成咗一個活動，而唔係一種生命。教會嘅文化有好多時間比福音更加緊要。有好多人去一個教會，點解？我去呢個教會，我朋友係響晒嗰度啦。我所有嘅嘢從初一到15啊，咩時間我都係響教會當中班人。我哋漸，我哋一個未信嘅人都唔識得。有好多時候我哋就會問自己：我呢個社會，我響呢個社會當中點樣？教會嘅文化比福音緊要。年青人覺得教會唔再真實，唔再誠實。我唔知你嘅細路哥係點樣。當佢哋響教會當中長大，後嚟佢哋去咗學校之後，佢哋仲願唔願意翻嚟？我哋響呢個環境當中，我哋見到社會嘅極化，家庭嘅破碎率高。以前好多人喺度笑話：哇，加州呢個地方50%嘅人係所謂嘅呢個離婚率係超過50%。而家你去中國大陸睇啊，過去5年10年當中，中國大陸嘅離婚率好似唔再升高。點解？啲人唔結婚啊，唔係唔離婚，係唔結婚啊，所以佢哋同居啊。有好多人話：哇，即係今日嘅情形，呢啲同居嘅情形咩時間開始咧？大學嘅時間就開始啦。所以即係當時我哋見到呢個情形唔再喺美國，唔再講歐洲，而係講到中國、香港、台灣。我哋見到 all these things happening， 人同人之間嗰種信任係開始唔同，同彌迦嘅時代係完全一個樣嘅。當時有好多嘅巴力啊、雷神啊、亞舍拉啊，各種各樣嘅偶像。今日好多人嘅偶像係金錢。佢哋一早就起身，點解？因為 stock market 嘛，一早就要起身嚟睇啦。成功好緊要，自我好緊要，性好緊要，政治、科技、享樂、個人嘅自由嘅至上。有好多時候我哋自己喺做 planning 當中，我哋係究竟係點樣？咁我哋講到你同我哋嘅生命當中，我哋做啲乜嘢咧？有好多人，我可以認識到我一個朋友，佢年紀大啦，佢乜都唔做得。其實我同你兩個，我哋都可以做好多嘅嘢。今日太多嘅人，佢哋響公義憐憫嘅事情上面，我哋用一個今日大陸好常都常用嘅一個字躺平。我哋乜都唔做，我就係唔做。有好多我後嚟記得知道有啲人響日本啊，有日本嘅年青人，有啲人佢哋學校畢業咗之後，佢哋做咗1-2年嘢，然後佢哋就點樣？唔做啦，就 stay home。爸爸媽媽養佢啦，佢真係唔做嘅，日日喺屋企做咩咧？打 game，學過喺一個 virtual 嘅一個世界當中躺平。今日有好多需要公義嘅人、憐憫嘅人、謙卑嘅人，佢哋可以做公義憐憫嘅事。
所以喺呢個地方，耶和華已經指示你何為善，佢向你所要的是什麼？只要你行公義，公義係神期望佢嘅子民有個公義嘅心，有個公義嘅行為，有公義嘅人，佢可以做公義嘅事。呢度問嘅一個問題，我哋嘅生命點樣先至係討神嘅喜悅？公義係積極嘅追求行正確嘅事 ，do the right thing， 唔係淨係避免作惡，而係勇於面對不公義嘅事。所以我應該係點樣嚟生活？我哋需要用勇氣同埋持之以恆，全方位。你喺你屋你做工作嘅時間，喺你嘅同事面前，你係一個公義嘅人；你嘅老闆面前，你客戶面前，鄰居面前，教會弟兄姊妹面前，社會上嘅事，我哋係一個公義嘅。我哋所做嘅應該要做嘅嘢，我哋做，唔好逃稅啊！冇呢樣嗰樣。我哋做生意嘅時間，我哋同人哋講公平，有一個公平嘅一個講法。你賺啲，我賺啲，我哋一齊嚟雙贏。我哋講到向公義唔係被動，佢係一個選擇。真理勝於安逸，公平勝於偏私。所以我哋喺所做嘅嘢當中，我哋知道神俾我有呢個機會，我能夠做一啲嘢，我按照神嘅心意嚟行。無論向工作又各方面，當然我哋講到公義嘅時間，我哋都要諗到有啲嘢，有好多人佢哋躺平嘅一個原因，即係話我乜都唔做最好啦，我唔會做錯啊嘛，係咪？其實喺神嘅面前，喺呢個法律當中有一個叫做 acts of commission 同埋 acts of omission， 即係你應該做嘅嘢，你唔做，呢個叫做 acts of omission。有好多時候我哋話唔做嘅嘢，呢啲唔應該做嘅嘢，我唔做，唔係淨係嗰個啊，而係話應該做嘅嘢，你我有冇去做呢？所以即係我哋諗到呢件事嘅時間，呢個作為係講人嘅實體刻意嘅採取某種嘅行動，導致有一定嘅結果，通常涉及法律、倫理同埋道德上面嘅影響。不作為 acts of omission， 採取行動不同，未有採取行動，作為指主動參與某種行為，又該行為可能帶嚟正面亦或負面嘅後果。所以佢哋有好多時間，我哋應該做嘅嘢，好似有啲時間你話詐騙、呢個偷竊又或係攻擊各種各樣嘢，呢啲係作為同埋不作為嘅一個分別。有好多時間我哋特別響自己已經自足、自立、自滿我哋自己已經有晒噶啦。我哋慢慢，我哋覺得我哋與世無爭。到咗一個時間，我哋唔參與呢個世界嘅嘢，我哋成為咗一個躺平嘅社會。神唔要你同我躺平。我哋喺呢度諗一諗，最常沉默嘅不公義嘅種族歧視，我哋見到唔敢講；職場嘅不公平，我哋默許咗個制度當中嘅不義。弱勢當中，你有個同事係華人嚟嘅，佢講英文麻麻地其他人就因此就對佢有啲歧視。你能唔能夠企出嚟幫佢？家庭當中，有時候我哋用文化嚟壓迫我哋嘅家人。我哋家人有啲人嚟咗美國20年，英文仲未講得掂，我哋會唔會用咩嘢？我哋對佢點樣？對弱勢族群嘅一種冷漠。其實嗰啲弱勢群體，我記得以前喺香港嘅時候，你向九龍城嘅時候，你會經過啲隧道啊。經過隧道，梗係有啲人係彈琴啊，咩喺度賺啲錢啊，都有啲人係黑錢嘅。我後嚟先知道啊，嗰啲黑錢嘅人，佢有人同佢傾偈，佢已經係後嚟年紀幾大下，60幾歲佢坐喺嗰度。
我送我細佬哥去咗美國，邊度讀書，另外一個去咗澳洲，另外一個點樣啊？哇！佢喺香港黑展生意幾好㗎，但係好多時候我哋就係因為咁樣，我哋見到嗰啲弱勢嘅群體嘅時候，我哋行過我都唔會見到佢㗎啦。我哋喺美國見到嗰個人，佢喺度要錢，我哋會諗，我俾咗佢錢，佢係咪去 buy drugs 啊？會唔會啊？所以我唔俾啊。所以我都有啲弟兄姊妹，我見到佢買咗2個 hamburger 去從嗰個窗嗰度俾人哋。佢係俾物質而唔係俾人哋錢啊！我有一次我哋記得我哋響 youth group 同 youth group 一齊去 downtown 去派嗰啲即係對嗰啲無家可歸嘅人做一啲 X 啊！咁我話我哋做咩咧？有人去過又冇嘢，你又做 peanut butter jelly sandwich 就得啦嚇！我哋就去嗰度見到啲人就俾佢，我哋做好咗嘅俾佢。個人睇下咩嚟嘅 peanut butter jelly sandwich， 左手攞嚟，右手啊抌咗過去，真係㗎！哇！我心入邊諗，哇！呢啲係俾幾高級下嘅呢個，唔要食呢個啊，或者佢有糖尿病啦，或者有啲時候我哋對世界上面有啲嘅弱勢，因為移民難民嘅議題有一種沉默，我哋社會不公義嘅一種避免心理健康今日係一個好大嘅問題啊！呢個唔係淨係嗰啲無家可歸嘅人，而係響普遍嘅社會當中心理健康。我哋見到有啲心理健康嘅人，我哋會點樣啊？我唔知同佢講乜嘢啊？咁我 choose not to talk to them。教會當中有啲時間，有啲人佢哋有心理上面嘅需要，佢需要人哋同佢做朋友，佢需要人哋可以嚟同佢向旁邊一齊去。我哋嘅團契當中有一對夫婦，佢哋年紀比較大，咁佢嚟咗美國都至少40-50年㗎。呢個，但係佢英文講得麻麻地啊。咁而家開始生病啦，咁需要人去照顧佢啊。咁呢個又要去醫院，咁兩個人又傾點樣去醫院咧？揾 Uber。咁嗰個其中一個即係要去醫院嗰位，佢就同佢 spouse 話：我唔想去啦，唔要去啦。我哋到咗最尾，我哋就話：我打電話俾佢，同我向邊日我會帶你去醫院啊。咁佢話：我去咗嗰度，我會唔會太攰啊？我冇力啊。我話幾點鐘去你屋企？佢即係從佢屋企去醫院係半個鐘頭，佢要我1個半鐘頭之前去。點解？佢驚遲到咁我 that means 我帶佢去佢早1個鐘頭去到醫院嘅，早1個鐘頭。咁我話點解啊？咁佢驚另外一件嘢，佢驚就係佢驚晏晝2點幾嘅時間又有一個 appointment， 有3個 appointment。咁第一個係 scan， 第二個唔知照咩嘢，第三個就去睇嗰個。第3個 appointment 係晏晝2點。佢話我中午我要帶咩嘢食？我話大佬，你而家你去醫院啊？醫院有呢個 canteen 㗎，佢啲嘢幾好食㗎。而家啲醫院比以前好多啲啊。即係 no Chinese food 啊，冇雲吞麵啊呢度啊。你喺香港就有呢個結果，即係我要幫佢諗好晒所有嘢，特別要帶住水，佢驚口渴啊，佢要去幾次廁所啊。呢樣佢有好多時間，當我哋要去做呢啲嘢嘅時間，有啲嘢有好多人需要我哋嘅幫忙，我哋要將我哋嘅時間分出嚟，分一日 spend time with them。對下一代，我哋對下一代，佢哋有啲痛苦，我哋明唔明白？我記得我細佬哥 grow up 嗰陣時，我哋佢哋翻學翻嚟嗰陣時，我哋嗰陣時做 parents，we don't know how to do parents。我哋上過所有堂，從來都冇上過一堂係點樣做 parents 嘅。咁佢哋翻屋企，今日點樣？學校點樣啊 ？Good， fine 啊。到咗最尾，我諗到一個方法works well， 就係我話我哋今日出去出邊食飯。我話
你哋當中，你哋每一個人可以帶一個你嘅朋友，我哋車佢同你一齊去。咁啊，每次都係1個2個去啦，大概我有3、4、6個。咁啊去咗之後，咁喺餐廳度，佢哋又好高興，有個朋友喺度啊嘛，一齊傾。從佢哋所傾嘅地方，I understand 佢哋做緊咩嘢啊？呢個 works well。有好多時候，我哋今日我哋嘅細佬哥做乜嘢？你睇佢交啲咩朋友，佢同個朋友講咩嘢，佢做啲咩嘢，有啲咩活動啊？有咩嘢我哋能夠參與喺佢哋生活當中？我哋對下一代，我哋唔可以忽略佢哋。我哋講到公義嘅時間，其實有一句話，最近呢段時間浮出嚟嘅，響3個星期前響馬來西亞東馬嗰度有一個叫做華福林牧師都去咗。當時佢哋提到有一句話就話：世界上最大嘅不公義就係全世界我哋所識得嘅人當中，有好多人響全世界當中。佢哋從出世嗰日到死嗰日，佢哋都冇機會聽到福音，因為佢哋嘅周圍冇基督徒，冇教會。當你諗到呢件事嘅時間，佢哋唔係唔想信啊，但係冇人 ever 會將福音同佢講，冇人同佢講耶穌好好啊，我係點信耶穌㗎？我哋當中好多人係帶領過一日參與過幸福小組。我哋7個星期，以前8個星期，而家7個星期。我哋有7個機會，有見證，有分享，然後將福音一個環節嘅同佢哋嚟分享。我哋所需要做嘅咩？就邀請佢哋嚟啊！點樣邀請？我哋呢度，我哋請你食飯啊！所以準備好食嘅嘢嚇，好食嘅點心，就做個禮物添，係邀請佢有錢啊！好多人喺度為佢祈禱，但係世界上有好多個地方嘅人，佢哋一世都冇聽過。馬太福音書第9章38節佢講：所以你們當求莊稼的主打發工人出去收他的莊稼。其實喺我哋日常生活當中，我哋點樣嚟實踐公義呢？面對閒話歧視嘅時間，我哋要勇敢嘅嚟講嘢。有時好多嘢我哋要付代價。喺商業上面，我保持公平。我哋賺少啲都好啦，我哋要付啲代價 ，make sure 係公平。我支持嗰啲被邊緣化嘅同埋無聲嘅人。經濟繁榮，但係我哋存喺一個不公平嘅一個社會當中。社會上面貧富兩極化。對於我哋唔同嘅人，種族唔同、背景唔同、語言唔同，我哋會唔會漠視佢哋？漠視即係你見唔到佢哋。根本你行過佢哋，佢喺度，你唔記得。好有意思啊！我哋喺教會當中推行呢個把握時機 Kairos 呢個課程，一個宣教嘅課程。好多時間我哋會第一課、第二課、第三課、第四課，大概一共係8課嚇。第4課嘅時間，忽然之間見到有好多弟兄姊妹，佢哋嘅反應就係忽然佢哋覺得哇，呢個世界有好多嘅人。佢哋未得到福音，而且佢哋覺得原來我周圍譬如我同事當中有啲人係從印度嚟嘅，我當中唔少人，我哋同印度同事打交道啊。有啲人係伊朗人，有啲係越南人，有啲係歐洲嚟嘅，有啲係大陸嚟嘅。有好多人我哋同佢哋，因為平時傾偈嘅時間，我哋傾下，同佢嘅背景唔同啊嘛。忽然之間，我哋呢個向 Kairos 當中啲人上堂上咗4課之後，忽然之間佢明白到一件事，佢話原來呢班人都係神要我哋去將福音帶俾佢哋嘅。我從來都冇，佢哋講，從來都冇呢啲為我嘅同事呢啲外國嘅同事嚟祈禱。啲西人咧，西人，我啲英文唔得嘛，要同佢講福音好難噶。從來都冇機會同佢哋做見證，呢啲就係漠視我哋旁邊嘅人。所以喺我哋嘅生命當中，我哋需要
諗嘅一件嘢就係，有冇咩時間我哋保持沉默係應該發聲嘅，包括我哋同佢哋做個見證。我建議大家同我一樣，我哋都要行出去，我哋實在要行出去。我哋嘅團契即係每一季當中都有啲活動啊。當然大家好中意去郊遊啦，郊遊係好 hard 嘅 topic 啊。但係有啲時候我哋會成班人，我哋 sign up 去一個地方，我哋去呢個food bank， 我哋 sign up food bank 星期六朝早兩個鐘頭。佢哋見到你嘅年紀都唔會嗌你做5個鐘頭啊，佢哋淨係 sign up 2個鐘頭 ，make sure 你唔會傷到你咩嘢啊。咁我哋 sign up 成班人去嗰度，好玩㗎。嗰一兩個鐘頭猛做完咗之後，我成班人一齊出去食一餐中國餐啊，有 buffet 或者話。當我哋喺我哋計劃當中，我哋做啲行出去嘅，做一啲嘢，我哋能夠 go forward 嘅嘢。喺財務分配當中，除咗我哋財務，我哋點樣生活各方面，我哋點樣退休，將退休嘅錢放低之外，我哋將1/10將佢放喺度，我哋將奉獻放喺度，支持公益行動嘅嘢放埋喺我哋嘅 budget 當中。神已經俾咗你咁多，你知道你所有嘅都係恩典，神俾你有精神力量、有智慧、聰明、有受教育。有好嘅父母親，有好多人佢哋冇㗎。我哋能夠有一部分能夠參與喺個當中，更加係能夠參與去 downtown 嗰度。你哋成個團契小組一齊去 downtown 嗰個 homeless shelter 嗰度幫佢哋派早餐。你見到佢哋之後，你翻到屋企之後，你會好高興嘅。我哋記得有一次我細佬哥仲細，我哋喺度同 youth group 同另外一個教會合作，就嗰次就要去 Tijuana。咁佢哋去 Tijuana 咧，去到邊度咧 ？Tijuana 嘅嗰啲同嗰啲細佬哥，同嗰啲 youth 細佬哥嗰啲，同佢哋有活動。其中一部分幫佢哋飛髮。咁佢頭髮咧，你同佢飛髮咧都幾罩嘅，即係頭髮入邊有虱㗎，有虱乸㗎。咁啊，幫佢哋飛髮。我冇飛髮，我唔識飛髮啊。咁啊〜同佢哋玩遊戲，然後我哋見到嗰班細路哥啊！我記得嗰日好即係好 vividly remember。我翻到屋企，大家你知唔知我第一件事我做咩？我係從 garage 入嚟，經過 laundry room， 我從頭到腳又將所有衫抌咗先至上樓，先去沖涼啊！即係我覺得哇！啲人點樣可以喺一個垃圾堆旁邊生活？有好多時候，當我哋出去嘅時間，我哋先知道我哋自己係幾富有，我哋有幾多好嘅嘢，神俾我哋幾大嘅恩典。有好多時間 World Vision 所做嘅嘢 ，Samaritan Purse、Red Cross、Meals on Wheel， 我哋當中有冇人接受過 Meals on Wheel 到你屋企 deliver meal？ 我 mother-in-law 以前佢自己一個人住啊。佢有段時間就幫佢 sign up 咗。後嚟有位姊妹，有一個女士嚟 deliver meal， 我哋識得㗎。我呢個朋友佢嘅細佬嘅太太啊，原來佢就係 Meals on Wheels 嘅一個負責人。你我都可以做。你話我仲有得返緊工，你 take 2 hours off， 你另外一日加多2個鐘頭 work on it。你 sign up Meals on Wheels。你去同啲老人家，你去嗰度，你揸車去攞咗餐，去到一個家庭，俾佢哋同嗰個人傾幾句偈，收翻佢哋上一次嗰啲嘢，然後去第二家，大概2家3家度。如果你一個星期能夠做1次，一個月做2次3次，有好多人得到幫助。呢啲嘢係你我都可以做嘅。多數人話我唔知做乜，其實有好多嘢都可以做。有好多新嘅移民，佢哋語言唔得，我哋可以幫下佢哋。其實有喺日常生活當中，公義有好多嘢係我哋係放喺度。行公義之外，另外一件事講到好憐憫，好憐憫。英文講 love mercy， love mercy， 唔係 do mercy。
唔係行公義，係好憐憫，係好呢個字啦。佢意思講要 love mercy。公義嘅人做公義嘅事，憐憫嘅人做憐憫嘅事。耶穌基督佢係一個憐憫嘅人，所以佢所做嘅係憐憫嘅事。培養一個憐憫嘅心，憐憫一種忠誠嘅愛，一種慈悲。佢唔係偶然嘅一種善行，而係一種生活嘅方式，建立喺神對我哋嘅憐憫身上。我哋認識到神點樣憐憫我哋先至可以憐憫其他嘅人。孟子講：惻隱之心，人皆有之。慢慢，我哋細個嗰陣時，有好多人見到貓啊狗啊嗰啲都有惻隱之心。大個之後，我哋見到人嘅需要，我哋都唔再即係俾我哋側目。好多時候唔係呢個，唔係一種偶然嘅善行，係一種嘅生活方式。神唔係要我哋做善事，而係要我哋喜愛憐憫。所以呢種 love mercy， 我哋真係覺得憐憫係我哋生活嘅一部分。所以憐憫之心係喺神嘅面前去祈求神改變我哋，成為一個憐憫嘅人，愛憐憫嘅人。喺我哋周圍有好多我哋常常會忽視嘅人群，弱勢、唔同文化，教會入邊有啲受傷嘅人，家庭當中有需要嘅，自己嘅家庭，我哋親屬嘅家庭，社會公義嘅議題，有啲人好多時間，我哋社會公義，我哋同佢哋 keep a distance。如果我 get involved 咗之後，驚自己唔 involved 咗之後，我哋記唔記得當耶穌講到嗰個好撒瑪利亞嘅人嘅時間，佢講到當時有個人佢俾人強盜搶咗之後，有兩個人行過，一個祭司，另外一個利未人。當佢哋行過嘅時間，佢哋保持距離，因為佢哋聖人嚟噶嘛，佢哋要去做獻祭嘅事，點可以掂到死屍咧？萬一個人死咗咧，所以佢要 keep himself clean。佢自己要保持聖潔啊，所以佢唔去理嗰啲嘢。好多時間你我都會有咁嘅承認，我哋驚 get a mess。當我哋去幫助人嘅時間啊，響中國大陸有好長一段時間都已經有咁嘅事。佢哋有一個新嘅名詞啊，佢哋話如果有一個人跌親，啲人唔再去扶佢啊，驚扶佢嘅時間過咗之後，佢哋過嚟告你。有一個名詞叫碰瓷。即係你掂到個瓷器，個瓷器跌咗落嚟打爛咗啊！係你嘅原因。即係我哋而家已經到咗一個社會上面嘅風氣，唔再做呢啲嘅嘢。所以當我哋點樣嚟實踐憐憫呢？即使係困難當中，我哋即刻就要饒恕。線上線下，我哋要展出一種嘅同理嘅心。我哋陪伴嗰啲受傷嘅人。我哋憐憫係需要時間嘅，你需要有啲時間 set aside。好多時候我哋今日嘅人實在太忙啦，從朝早起身嗰一分鐘到晚黑瞓覺嗰一分鐘啊，有時候我同我嘅仔同埋新抱傾偈嘅時間，我仔就一句嘢，好攰啊 ，American born 啊，佢識講嘅廣東話好有限啊，好攰啊，好攰啊，見到我就。咁我話係啊，咁我太太佢就同佢講，I still remember 啊，佢話我記得我以前當我哋有3個細佬哥長大嘅時間，佢從朝早起身，佢後嚟見到有一篇文章，佢話到咗晏晝2點鐘，佢話我仲未飲今日嘅咖啡啊，望，然後細佬哥一翻咗嚟之後望，佢話每日翻到瞓覺嘅時間，成身從頭到腳都係酸嘅。Another day， 每日都係咁樣。有好多時間，我哋呢啲有好多弟兄姊妹退咗休之後，可以幫下其他嗰啲仲喺度 struggle 嘅，我哋嘅細佬哥，因為教會當中其他嘅弟兄姊妹佢需要幫忙嘅。你去少一個 cruise， 你又有好多時間㗎啦。cruise 好辛苦㗎，你不如喺度幫下人啦。有好多時候，我哋陪伴嗰啲旁邊嘅人，佢需要時間嚟做呢啲嘢，需要情緒嘅投入。你喺度幫旁邊一個人，佢有好多苦水，你好好地嘅聽佢講。
俾佢講一次。年紀大嘅人唔止講一次㗎，講兩次㗎，講三次㗎。Same thing 啊！失智嘅人，你有冇見到失智嘅人？我所識得嘅朋友當中有4個朋友係幾熟下嘅，佢哋都係嗰個太太係失智。我前兩日星期5嗰日，我特別上去羅省，佢哋從香港嚟呢度去睇佢哋嘅仔，佢哋仔啱生咗個細路哥。我哋上一次見佢係舊年11月嘅時間見到佢，佢仲可以同我哋講幾句嘢，鬧下交咁樣啦。咁啊講下嘢，今次一句嘢都冇講，能夠有個笑容啊！翻到嚟過咗1個鐘頭之後，佢忽然之間有個笑容啊！佢先生話：哇！呢個係佢嘅呢幾日當中最好嘅，有個笑容出嚟。琴晚收到另外一個信息，佢話佢今日嘅情形又好轉咗啲。我哋有好多時間，當我哋見到呢啲人嘅時間，佢哋一次再次，我哋唔淨止係時間放落去，我哋都要放啲自己嘅情緒嘅投入，需要行出我哋自己嘅comfort zone， 我哋需要付啲代價。有好多嘢我哋要去探人，可能係揸車揸2個鐘頭嘅，需要放低我哋嘅自我，我哋要見到一下其他人佢所受嘅一啲嘅痛苦。所以有好多時候我哋要問自己嘅問題：我係咪真嘅喜愛憐憫啊？抑或係響勉強嘅時間，我容易嘅時間先至勉強去接受佢咧？天主教當中有一位好出名嘅 professor， 佢個名叫做 Henry Nouwen， 中文翻譯書，佢個書叫做《盧雲教士》。呢位教士咧，佢係好叻嘅一個，佢以前喺聖母大學教神學啊，佢後嚟就去咗哈佛，哈佛有個神學院㗎，佢喺嗰度教，佢寫好多書啊。佢後嚟佢未到退休嘅時間，佢後嚟就提早退休，佢就去到響 Toronto 嗰度有一個叫做 Daybreak 嘅一個嗰啲殘障人士嘅一個村莊，佢喺嗰度每日就服侍其中一位嘅殘障嘅兒童。當然一個天主教士，佢一世冇結婚嘅，佢每日嚟對住呢個。當佢服侍佢嘅時候，佢從朝早起身幫佢刷牙洗面，幫佢着衫，然後同佢一齊食 breakfast。殘障嘅細路哥唔係好識食嘢啊，所以佢要餵佢食。你有冇餵過人哋食嘢啊？餵人哋食嘢唔容易㗎。嗰個人如果好想食我3細佬哥當中有一個即係人哋餵佢食嘢啦，佢係到咗一定嘅時間，佢會好中意食嘢，而且佢要你快啲餵佢嚇。咁啊呢啲人咧就好容易餵啊。我都識得有朋友佢嘅女食一餐飯2個鐘頭，就係食咗大概開始嘅10分鐘之後，你餵佢食，佢就含住一啖嘢就周圍玩。嗰個做父母嘅就跟住佢。有一次我哋offer babysit 呢位小姐啊，咁啊食咗半個幾鐘頭 45 minutes 之後，仲剩低2啖啫。呢個我太太話：我易得自己食咗佢，追住佢呢個咁食落去，即係點樣啊？有好多時候我哋見到憐憫，我哋要花時間花精神，我哋就跟住佢，按照佢嘅 pace 嚟做一啲嘅嘢。盧雲教士 go through 嗰個時間，響呢個波士頓有一個神學院叫做 Gordon Conwell 其實好出名 ，Pastor Tim 喺嗰度畢業㗎。Gordon Conwell 佢有個佢學校嘅 president 校長啦，校長嗰啲冚唪唥都係神學家啦，已經係能夠響 Gordon Conwell 一個 evangelical seminary 好出名喺嗰度做。佢提早退休，佢呢次唔係去服侍咩，佢翻屋企服侍佢太太，因為佢太太生病。哇！好多人好即係議論好多人話：你咪
揾個 nanny 咯，係幫佢嚇人哋女人，另外一個女人嚟幫佢，你 pay 啊，你要 get all the money，然後你可以 afford 到噶。唔係佢自己 quit 咗自己做神學院院長嘅工去幫助佢個女。另外響呢個 Columbia International University 呢個使者協會嘅周大衛，佢喺嗰度攞佢個 master 好似。佢又係辭職，點解？佢個太太有呢個 dementia， 即係佢翻屋企照顧佢。有好多時間喺我哋嘅生活當中，我哋需要學習點樣嚟做呢個憐憫嘅事。一個人點樣成為公義，點樣成為憐憫？呢度講你要存謙卑嘅心，與你嘅神同行。謙卑係咩嘢？一個細佬哥會唔會謙卑？如果有一個細佬哥同一個好成功嘅銀行家，兩個比起嚟，邊個人比較謙卑啲啊？有好多時候我哋發現到人喺長大嘅過程當中，特別係一個人讀書讀多咗，攞咗1個、2個、3個 degree 之後，就開始做嘢，做下嘢，佢係嗰個 department 嘅當中一個好優秀嘅一個人。佢當佢變成咁嘅樣嘅時間，佢所經手嘅項目都係好成功嘅，上面嘅人好稱讚佢，一步步高升嘅時間。當佢開始管理好多個人，當佢嘅公司需要人嘅時間，佢係嗰個最後作決定嘅嗰個 hiring committee 當中嘅一個人。到咗有權力嘅時間，有錢嘅時間，當你身體好好嘅時候，好叻啊！你打波，你話即係嗰啲打波嗰啲人，我真係唔明嗰啲人打波嘅人點解打得下波，每年嘅年薪係1800萬嘅 ，can't think of it why 啊！佢嘅貢獻向邊度？哇！好多人好願意去睇啊！你今次嘅呢個世界盃嘅足球啊，我問其中一位弟兄話：嗰個幾多錢啊？一張飛？我唔知大家知唔知道最後嗰張飛，即係佢哋決賽嗰張飛，佢哋話至少6000到10000蚊一張賽。如果你2個人去就 double 啦嘛，啊，仲要去喎啊！我同一位弟兄講，佢話佢同另外一個弟兄2個人去咗一場，唔知係佢打嗰2個隊我都唔識㗎。啊，佢話佢一生invest 最多錢呢次600蚊一張飛啊！哇！當我哋有好多錢、好多權力嘅時間，一個人就開始就唔再，即係我哋有人即係到咗嗰個時間，我哋就變成一個驕傲嘅人。咩叫驕傲？就係有一啲啲嘅自我膨脹，一啲啲開始就唔再聽人講嘢，一啲啲覺得自己比人哋好。一啲啲就忘記咗，我呢一切都係恩典。到我最尾見到一個睇唔見到自己嘅一個人，個特徵就係唔能夠講我需要幫助。你好少見到呢個人 ask people for help， 好耐都冇講我錯啦，我做錯事，我做錯咗呢件嘢 ，I'm sorry。唔再聽人哋嘅勸告，聽唔盡。另外一件就係唔再禱告。點解需要禱告啫？我乜都有啦，即係連埋孫嘅嗰個 plug 都買咗啦。我需要咩咧？有好多時間，當我哋人會 go through 人生有啲時間大回轉嘅時間，就係當人忽然之間發現到，當我有呢一切所有都唔能夠嘅時間。我哋去到神嘅面前話：神啊，求你幫助我。所以我哋嚟到神嘅面前，我哋必須要謙卑。世界上有好多個人，我話世界上有好多人，佢哋真係你睇佢做嘅嘢都好好噶，又出好多嘅公益金啊，各方面俾好多錢噶。但係講到謙卑與神行呢方面，佢既不認識神，佢亦都唔會同神行埋一齊。有好多嘅人，世界上面好叻嘅人。我哋都認識到世界上最近幾年當中有好多以前好出名嘅好 successful 嘅嗰啲 business tycoon， 因為 Epstein 嘅嗰個問題，哇，曝咗光。
離咗婚，人哋各種各樣。點解？佢哋做好多好嘢嘅事。佢甚至去到非洲，幫助咗好多嘅非洲嘅國家人得到好嘅清潔嘅水。呢啲係非常非常好嘅事。但係唔認識神，我哋一個人喺神嘅面前謙卑，我哋認識神，承認神係神，我哋唔係神。謙卑係認識到我唔得。當我哋唔得嘅時候，我哋要做咩？我哋祈禱咯。我哋向神求話：神啊，求你嚟幫助呢件事。我唔知大家當你哋係帶領幸福小組嘅時間，最頭痛係乜嘢？最頭痛就係冇 best 嚟啊嘛。你點樣冇 best 嚟嘅時候，你點做咧？祈禱咯。你祈禱，然後忽然之間發現到神俾咗你一個兩個。陣間我哋會睇一個 video 啊，你會見到有位姊妹佢嘅當時嘅情形就係咁樣。我哋經歷到神，當我哋唔得嘅時間，神俾我哋可以經歷神。我哋同行每日嘅關係，我哋係同與神同行嘅關係，唔係一個偶然。神啊，今年係初一15喎，我今日打電話俾你，同你傾兩句。No， 我哋同神應該係一個每日同行嘅一件事。呢個係公義同埋憐憫嘅一個 basis 啊，一個根基。我係咪一個謙卑嘅人？你係咪一個謙卑嘅人？其實最容易啦，你問下你嘅配偶就知啦。你嘅配偶會同你好不留情同你講，你係唔係謙卑嘅人啊？我哋自己都知道啊，即係有好多嘢喺出邊人都唔知嘅，你自己知道，屋企你就知道。你問下你嘅細佬哥，我係唔係一個謙卑嘅人？我如果細佬哥話你謙卑 ，that's admirable。好多時間自以為是嘅人，往往係唔會謙卑。所以喺我哋嘅日常生活當中，我哋每日用禱告同埋降服嚟到神嘅面前，我哋邀請神參與我哋每一個決定，我哋接受其他人嘅糾正而唔防衛。有好多時候，我哋可以自己問一個問題：我而家係與神同行，因為我只係想神跟住我行。有人祈禱，神冇聽到佢祈禱，怪神都唔聽我祈禱嘅。神係你個僕人咩？僕人就可以啊，你嗌佢做乜做乜啦。神唔係話我哋嗌佢做乜佢就做乜噶。有好多時間神佢嘅作為奇妙，係遠超過我哋所想所求。所以有好多時間我哋能夠要實踐呢個嘢，每日嚟到神嘅面前，我哋會唔會？我哋會見到，當我哋以神為中心嘅時間，公義就成為救贖，公義能夠幫助其他嘅人。有好多人響呢個即係可以人生嘅盡頭，但係當神嚟到佢嘅生命當中嘅時間，就救贖就發生。憐憫，你會自己將自己犧牲嘅放喺神嘅面前，好似耶穌基督，佢將自己放喺度，因為犧牲係因為佢嘅憐憫，謙卑可以俾一個人得到釋放。呢個世界上面最不公義嘅事係乜嘢咧？就係好多人從出世到結束，佢哋都冇見到，都聽到福音。所以主要你我做咩嘢啊？唔好躺平啊！我哋所試係點樣嘅人，唔係淨係我哋所做。所以我就想同佢講一講，我哋舊年喺度宣傳尼泊爾嘅短宣嘅時候，我哋用過咁一句話，我覺得都喺呢個時間再講一次啊！唔係所有嘅人都可以去尼泊爾。如果你行路不便，你有個 pacemaker， 你唔去得尼泊爾。Okay？ 你話我行路，我一日淨係行得7000步，我行唔到10000步，可能尼泊爾可能唔係最好嘅地方。我去其他地方，我瞓覺，我一個星期都瞓嗰張床都，我哋要換好幾個地方瞓呢個過夜嘅嚇。其實都係 hotel，OK 嘅 hotel 嚇，自來水，所有食嘢都 OK 嘅。唔係所有人都可以去尼泊爾，但係每一個人都可以參與尼泊爾嘅 short-term mission。點解？
你可以用祈禱嚟紀念，你可以用金錢嚟資助。我哋唔可以過一個躺平嘅生活。我要同各位分享一首歌。呢首歌係叫做《願那靈火復興我》呢首歌。呢首歌嘅作者叫楊百倫。佢係香港嶺南堂一個弟兄。佢以前佢係廣東人，但係喺上海長大。佢喺上海嘅音樂學院度畢業，後嚟一個小提琴手啊。佢到咗香港之後，後嚟佢喺個教會當中，喺嶺南堂有人就請佢寫一首歌。咁我哋以前喺教會當中都唱過好幾次㗎。咁有一次呢個唐佑之牧師嚟我哋教會帶領一個聚會，佢又用過呢首歌。佢話原來呢個楊百倫弟兄咧，佢後嚟有一段時間佢去咗紐約，旅居紐約。咁喺紐約嗰段時間，好多種種事情，佢後嚟就冇再去教會。咁教會當中嘅長老牧者咧，就揾咗一日就去佢屋企同佢傾。咁牧者探訪同佢傾到後嚟，佢哋就都好難說服佢啊！邊知道佢哋就企起身，佢哋呢一班人同佢一齊唱呢首歌。唱完咗呢首歌之後，後嚟呢位弟兄佢翻到教會，佢後嚟翻到香港。我哋一齊嚟唱一次。呢首歌唔一定大家熟悉，不過我哋可以試一試，我哋一齊唱。我哋靈火重新再來一次復興我，基礎的信心何處失落？我願悔改重新再得着，在明媚的春光裏，在幸福的生活中，我們陶醉，我們歡樂，重因罪人的忘記，願那復興我的靈火重新再來一次復興我，起初的希望何至失落？我願悔改重新再得着。在穩妥的誓言裏，在迷人的笑聲中，我們遊戲，我們沉迷，重得罪人的忘記。願那復興我的靈火重新再來一次復興我，最初的愛心何處失落？我願悔改重新再得着，在艱難的歲月裏，在百般的試煉中，我們禱告，我們警醒，忘不住人的忘記。那復興我的靈火，重新再來一次復興我，起初的信望愛何至失落？我願做改現在再得着。我哋一齊嚟讀呢一段嘅一個祈禱，好冇？主啊，我不想活出一個看似美好卻沒有你的人生，求你教導我謙卑嘅與你同行，不淨是偶然，而係每日。求你嘅憐憫不是出於驕傲，而係出於你嘅同在。求你成為我生命嘅中心，我生命嘅選擇與生命嘅主宰。阿門。